我今日嚟呢度娶老婆啊，希望呢個啲姊妹會放過我一馬。幸運利是30萬多啦！冇咁多喎。咁你有幾多錢？你講啲名？萬生 OK 㗎啦。係。你真係捉到我個電話喎，check 清楚啲喎，對啲喎。嗱，捉1萬嘅呢度。哇！我哋好開心喎！但係頭先嗰個 agreement 係加咗，驗視收咗我3封利是㗎啦喎已經。新郎哥又嚟，好嘢！新郎哥又嚟啦！如果你是衣櫃裏的一件衣服，我願意是一隻粉紅色布料衣架，天天掛住你。如果你是那個精緻的烏衣籃，我才不介意做一件康莊的衣服，向你投懷送抱。為兄弟，我可以兩翼插刀；為美女，我唯有插兄弟2刀㗎啫。兄弟唔好意思啊！好兄弟，好得同啊嘛！你插佢啦！即刻衝上去接新娘啊！Anita，我愛你！我今日嚟娶你嘅。我幾夠鐘氣。Anita，I love you， 我愛你。Thank you uncle。老夫大人飲茶到口暈菜就手。之後係利是啦，你好味。係你試試，係你試試。我就交俾你㗎啦。你照顧，你俾幸福佢啊！一定。爸爸有茶。好，新娘向爸爸敬茶，奉過感恩茶，父母恩德銘心掛。嗱，我仔啦，半邊仔啦。飲茶到口得心又應手。做太太啦，就要啊，學下煮飯啦，煮好啲啊。永結同心啊！嚟多張啊！1、2、3，我話要個港男港仔喎又。1、2、3。大包二包，好，恭喜晒。啊！
交俾你啊！巴警察。一啲飲茶。知道。飲過感恩茶，父母恩德明心掛。老爺敬茶。多啲包容，多啲尊重。飲茶到口，橫財就手，得心有人手。我哋都係知道一段美滿嘅婚姻，父母親嘅體諒、親戚朋友嘅支持鼓勵係非常重要嘅。有我哋大家一同嚟祝福一對新人。上帝啊，我哋感謝你，今日喺你嘅愛嘅感念當中，使志宏先生與佩恩小姐由認識至戀愛，以至結合，共結循進之好。當兩個人決定走在一起，一同過咗一同共同嘅新生活嘅時候，嗱，呢個新生活需要有一段嘅時候磨合，然之後先可以得心應手啊！嗱，喺呢段嘅磨合嘅時間，忍耐同埋忍耐所帶出嗰種嘅互相欣賞，就顯得尤其重要啦。趙志宏，願娶你岑佩恩為我妻子，從今以後，無論苦樂禍福、富貴貧窮、平安疾病，我都一樣嘅愛你、保護你，遵照上帝願命，同偕到老，永不變質。這是我對你的承諾。阿門。我岑佩恩願嫁你趙志宏為我丈夫，從今以後，無論苦樂禍福、富貴貧窮、平安疾病，我都一樣嘅愛你、保護你，遵照上帝命令，同偕到老，永不變質。這是我對你的誓詞。阿門。我用這指環作為我們盟誓的標記，表示將我所有一切奉獻於你。阿門。我用這指環作為我們盟誓嘅標記，表示將我所有一切奉獻於你。阿門。而家我哋請新郎結衫。
多謝晒婆婆。我講咗嘅。大家唔使咁含蓄㗎，大聲啲嗌，大聲啲掌聲。咁呢次係結婚擺酒啊嘛！大家係歡迎企起身，拿住相機出嚟影相嘅。呢首歌特別係送俾我老婆嘅。曾經說過寒的愛情，讓你安躺於家裏，願我最適意，只需最會長動你之時，可用你的名字和我姓氏，成就這故事，快樂。